哇正啊！呢個 Jandy 同款，稱佢為溝死人類香水。咁但係佢呢個咧，佢消失程度係100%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多華，好耐咧都冇拍過呢個好物分享啦。咁今次要拍嘅好物分享咧，就係一啲關於扮靚嘢啦。咁全部咧都係真係我最近呢幾個月以嚟嘅最愛啦。係買咗之後咧，真係對佢哋愛不釋手。每一樣嘢咧都好中意啦，覺得好正啦，同埋有啲嘢咧係逢人遇到佢咧都會讚嘅。有啲嘢咧都係男友用得，女友用得啦，咁唔係淨係得女仔咧先至需要睇呢條片。咁仲有一樣嘢咧係我覺得佢好 hit 好紅，但係我真係中意唔到呢一樣產品，我真係忍唔住要同大家分享。首先第一樣要介紹嘅咧就係我最近好中意着嘅一條裙啦。咁我而家身上面咧就係着緊佢嘅灰色啦，然後我中意佢，中意到我買多咗條啡色翻嚟，然後我仲諗緊咧要唔要買多條灰色翻嚟做後備，因為真係太好着啦、舒服啦，同埋係好啱我身形嘅。就係 GU 嘅呢一條百褶短裙。咁呢條百褶短裙咧係好好睇啦，同埋佢係好修飾到我身形。咁其實百褶裙咧近呢幾年都係超 hit 啦，同埋我覺得係好好襯衫嘅。其實因為我身高唔矮啦，咁所以其實市面上好多嘅短裙對於我嚟講咧都係好短嘅。咁而 GU 嘅呢一條咧，佢長度對我嚟講係啱啱好啦，唔會太長又唔會太短。坐低嘅時候咧，仲有少少可以遮住個 pat pat。然後佢係好修飾到我身形啦，因為佢係 A 字嘅，可以遮到我嗰個啤梨型嘅身形。試過上網絡咧就瘦一啲，咁同埋佢呢個 size 咧都好好嘅。好多時嗰啲裙買翻嚟咧，其實我都係唔啱着啦。但係 GU 佢有一樣好好嘅嘢就係佢啲 size 好多，我咧就着 M size 嘅。對於我嚟講咧就真係啱啱好，條腰係拉得埋個拉鏈，同埋就算食飽咗咧都唔會覺得好辛苦。佢呢度仲好貼心有個皮帶位啊。不過 by the way 咧，我建議大家千祈唔好乾衣啦，因為呢條新買嘅我洗過次，但係佢仲係好靚啦啲百褶。但係我呢條灰色咧洗好多次，同埋我有用乾衣機乾過啦，佢個百褶咧已經冇咁明顯啦。雖然都靚嘅，但係我覺得冇本身佢呢一個咁靚咯。下一個想介紹嘅咧就係呢一部真係幫咗我好多嘅濕疹機。不過其實第一時間留意到嘅咧唔係佢，而係呢一支紅白色嘅特效消炎濕疹膏。基本上係 IG 打濕疹咧就會見到佢噶啦。咁佢咧係一支冇類固醇啦，同埋極快止痕嘅舒敏膏。但係今次真正幫到我手嘅咧就係呢部濕疹機。大概喺上個月中左右啦，我啲皮膚咧就突然間過敏啦，係成塊面都生滿晒啲粒粒，唔知道發生咩事。Touch wood，我本身係一個好少過敏嘅人，嗰時我係勁驚勁 panic 啦，唔知道點算好，已經去到一個唔知道用咩 product 嘅地步啦。咁但係突然之間咧就諗起佢哋之前 send 俾我嘅呢部濕疹機啦，因為佢哋 send 俾我嘅時候咧濕疹未復發，因為我通常咧都係夏天嘅時候咧頸呢個位咧先至會復發嘅。咁我就諗住擺到夏天嘅時候先拎出嚟用下，睇下佢 work 唔 work 啦。但係嗰陣時因為塊面實在係太嚴重啦，咁我就諗住死馬當活馬醫，乜都拎嚟試下。嗰陣咧仲心諗濕疹機咩嚟嘅，聽都未聽過，真係一樣好新嘅嘢啦。當平時同大家實測咁樣做個試服小先鋒，點知 keep 住用咗佢3-4次咧，又真係 work 喎。大概1個星期左右咧就已經好翻晒啦。而家諗翻起咧，應該係有機會去旅行嘅時候，啲枕頭套啊、啲被單嗰啲咧太污糟啦，有少少後悔冇帶埋佢去旅行。咁而呢一部機做到99.9% 嘅深度殺菌，所以對暗瘡啊或者細菌引起嘅過敏咧就好有幫助啦。另外咧，我都有俾過呢部機俾有濕疹嘅朋友仔使用啦，佢都係覺得好 work 嘅，因為咧佢就係天氣一乾嘅時候咧，成身就會又痕又乾啦，不停咁樣拗一拗，跟住佢用咗佢都係大概個零禮拜咗啦，就已經好咗好多啦。佢 total 咧就分3個模式嘅，第一個咧就係濕疹模式，適合敏感肌同埋初次使用嘅人；第二個咧就係暗瘡模式，用開美容儀嘅人咧直接用佢都 OK；而第3咧就係吸收模式，可以做一個深層刺激，令到後續你用嗰啲護膚品咧都吸收得好啲嘅，發揮到啲護膚品真正嘅功效。如果咧好似我之前咁樣係敏感緊嘅話咧，其實就唔需要用佢太密太多次嘅，千祈唔好覺得用多啲就會快見效啲，千祈唔好。大概1個禮拜用2至3次咧就 OK 噶啦。用法咧超級簡單，只要拎佢不停咁樣快速掃你塊面或者局部你想改善嘅部位咧，幾分鐘咁就 OK 噶啦。佢好輕身嘅，咁
咁所以你咁樣拎起手咧掃幾分鐘都唔會覺得好攰好辛苦。但係如果你係有傷口啊、嚴重發炎啊、孕婦嬰兒嘅話咧就唔啱用啦。用佢呢支濕疹膏鎮靜舒緩咧都好夠用。有敏感有濕疹嘅朋友仔咧，千祈唔好錯過佢哋。一部機咧可以改善痘痘肌啦、濕疹，仲可以幫你啲護膚品咧吸收得好啲。一部機多功能多用途 ，CP 值超高。跟住咧就到一啲化妝品嘅部分啦。首先咧就係呢個 Shesane 嘅眼影盤，咁佢咧就係一個好 basic 嘅配搭啦，啲顏色係超級實用。咁有4隻色啦，第一個咧就係一個 bling bling 閃閃嘅閃粉，好閃嘅。一般咧攞佢嚟打亮個眼頭同埋臥蠶嘅位啦，同埋眼皮。因為咧我係中意嗰啲好閃好幼細嘅閃粉啦，咁而呢一個咧係比較接近我想要嘅嗰種效果。咁而第二粒咧就我比較少用嘅，坦白講，因為佢係一個有少少珠光咁嘅提亮色啦。咁因為我覺得佢攞嚟遮嗰個淚溝位咧，又冇 Chamic 嗰個咁好。咁但係用佢嚟做呢個 highlighter 咧，又唔夠閃喎。咁所以佢對我嚟講咧有少少雞肋嘅。咁而第三粒咧就係一個臥蠶嘅色啦。咁佢呢個色咧都幾自然嘅。咁佢係好淡，係嗰種日系比較透明感重啲嘅陰影啦。所以對於化妝新手嚟講咧好友好嘅，就唔需要擔心或者一下咧就會哇好重手喎。你就慢慢咁疊上去咧，就會有一個好靚嘅臥蠶㗎啦。咁我通常咧都會好輕手咁樣畫少少嘅，因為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嗰種超大個臥蠶，我覺得有啲奇怪，咁就少少地咁樣。咁而最後嗰粒咧都係一個珠光嘅閃粉啦，呢個咧就比較適合去疊加喺嗰個眼妝，同埋佢價錢又平啦，粉質咧都算 OK 又細嘅正嘢。跟住兩樣化妝品咧都係嚟自於同一個 brand 啦，就係 Charlotte Tilbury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 Cushion Foundation 啦。佢呢個包裝好靚啊，效果好靚啦，奶油肌但係唔會去到話超級強嘅光澤。Coverage 咧我覺得未去到超級高，但係唔錯嘅。對於我嚟講已經夠用㗎啦。同埋佢對於我嚟講咧係好夠 long lasting 嘅。咁我試過出街8個鐘10個鐘咁樣咧，翻到屋企個妝咧完整度都有80%咁樣嘅。我覺得係好好嘅佢嘅表現，所以如果嗰日係要出去時間耐啲啦，又或者係我要見啲好重要嘅人，想個妝係完整度高啲嘅話咧，我就會出動到佢噶啦。咁而第二樣咧就係佢呢一個豐盈嘅唇蜜啊，可以幫你個嘴望落係有視覺上嘅豐盈效果啦，所以搽上嘴嘅時候咧，佢有少少涼涼地嘅。咁我呢隻色咧就係佢最出名嘅 Pillow Talk， 有少少清純嘅感覺，同埋佢搽落去咧個嘴係真係有少少豐盈到嘅效果嘅。以 lip gloss 嚟講咧，我覺得佢唔算話係好唔 long lasting 㗎啦。咁當然你飲嘢食嘢會甩啦，咁但係佢未至於去到講下嘢飲啖水都甩晒，咁所以我覺得佢都唔錯嘅。呢隻色係我近排嘅 favorite。講完啲化妝品咧，就想講下一啲我近排買嘅鞋。我近排咧真係唔知黐到邊條線咯，一口氣1個月買咗3對鞋。首先我介紹咗呢一對先，呢一對咧，哇正啊！呢對 Jenny 同款，張張，大家唔好介意我將紙巾擺到墊住，因為我覺得鞋底呢樣嘢咧係好污糟嘅，接受唔到就咁用隻手去墊住鞋底。佢有一對好靚嘅瑪麗珍款嘅鞋啦，佢粉紅色㗎，同埋大家咁樣睇咧，好似好普通咁樣啦，但係其實咧佢上面係有少少細細嘅閃粉，咁同埋我覺得佢好好嘅一點咧就係佢呢個鞋帶咧係唔使自己綁嘅，佢已經綁好咗啦。佢有少少橡筋咁嘅質地啦，你篤入去就搞掂㗎啦，正啊！因為平時呢啲咁嘅鞋咧，我出街之前都係咁樣扣勁耐啦，有時行下咧仲會甩，我覺得超級麻煩。咁呢個設計咧，我覺得係好 user friendly， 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好好嘅嘢咧就係呢條件係可以拆㗎。張張係可以換唔同色嘅，咁我就買咗呢一個佢一模一樣嘅粉紅色啦，同埋一個黑色襯衫咧，就真係可以好多嘢玩，或者你中意嘅夾喺個鞋帶上面又得，我真係勁，點解個頭度得唔得？即係我覺得呢個設計咧又係 genius， 同埋我想講咧呢一款咧 Jenny 同款嘅，咁 Jenny 着嗰款咧就係純色嘅紅色，應該好少會有機會着到紅色，咁所以我最後咧都係保守咁樣買咗一個粉紅色。第二對咧就係我近排經常性着嘅鞋啦，買咗翻嚟之後咧幾乎都係着佢噶啦，同埋咧我喺 post story 嘅時候咧係就超級多人問我呢一對鞋嘅款式係咩啦，收穫咗一眾少女嘅心，就係呢一對 New
Balance 嘅9060啊米白色啦，佢呢個顏色咧真係超級好襯，好似我平時着裙咁樣咧，其實都會襯到呢對，同埋佢都幾舒服啦，步走一日咧都冇問題嘅。第3對咧，呢一對就勁啦，佢係一個名牌嘅平底，跟住又係 New Balance 204L 啊，隻色叫 MMA， 張元英同款，同埋咧佢係限量版嚟嘅。點解咁多人買佢？點解咁多人中意佢咧？係因為佢係喵喵嘅平替款，望到之後咧又覺得好似真係有幾分似啦。買翻嚟之後咧，我係越睇越中意咯。顏色上面咧係好容易襯衫，就算你係夏天襯咧，我都覺得冇問題嘅。佢咪有2條鞋帶嘅，佢係上面綁咗一條，下面又綁咗一條啦。佢呢個鞋嘅設計咧就係輔你咁樣襯，你可以襯唔同嘅鞋帶啦，咁就有好多唔同嘅變化。我見到啲人咧係會襯啲橙色啊、綠色啊咁樣 sharp 啲，咁樣都好靚嘅，你可以點玩都得。咁然後咧，佢呢個啡色加白色嘅鞋帶咧，就係買呢對鞋嘅時候其實已經送咗俾你㗎啦。開始其實好擔心呢啲咁嘅平底咧，好容易會着到好腳粗啦，但係佢唔會咯。最後一樣要推介嘅咧，其實我之前已經有提及過佢㗎啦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喺 Olivia 嘅片入邊有講過佢嘅，但係我真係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發覺佢真係太好啦！我覺得有更多人需要知道佢嘅存在，所以我又嚟推介佢啦。佢咧就係一個韓國 brand 嘅頭髮香水啦。咁我相信大家對佢咧其實應該唔陌生㗎啦，就好多人推介佢嘅 hair mask 啦，同埋護髮油嘅。咁佢嘅護髮油咧我都覺得好好用啦。咁然後呢一個頭髮香水咧，我覺得真係大家要留意下佢，因為佢嘅味道咧都幾 long lasting。如果你唔係真係爆汗太熱嘅狀態底下咧，我覺得都可以 last 到6至8個鐘。跟住呢隻香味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唔係嗰種好多人噴，你喺街上面經常性會聞到嘅花香嚟嘅，比較特別啲嘅味道啦。即係好多嗰啲玫瑰香啊、啲茉莉香味咧，你一聞就覺得係呢隻味嘅，即係好多女仔都會噴啦。咁但係呢個咧唔係嘅，係一個好少女啦，一個好女仔嘅味道，好難去形容嘅，即係呢一聞到就覺得哇係女神香啊！呢一隻香水咧係我每次噴係真係每一次，我身邊嘅人都會讚佢好香啦，不論係男仔定係女仔，都係對佢讚不絕口。每一個人聞到之後，我覺得哇你好香，就係佢，稱佢為溝死人類香水。介紹完一啲好好用嘅嘢咧，我就想介紹一樣我真係唔係咁中意嘅嘢，但係佢係超級 hit 嘅，就係呢一支 Laneige 嘅冬甩唇膏啦。咁其實我之前咧，我第一次買佢翻嚟嘅時候咧，我有講過，咁其實我嗰陣時係幾中意嘅，因為佢隻顏色好靚啦，同埋佢搽上嘴嘅時候咧，佢呢一個冬甩呢個設計咧係幾舒服嘅，即係其實佢黐頭髮呢啲咧我都可以接受嘅，因為你搽得 lip gloss 咧，真係幾乎冇乜邊隻 lip gloss 係可以唔黐頭髮啦。但係咧佢係超級容易甩啊！即係好似啱啱推介過呢個咧，其實佢都會易甩嘅，食完嘢之後佢會消失咗啦。咁但係佢呢個咧，佢消失程度係100%，同埋咧佢係淨係講嘢，你唔需要飲水，唔需要食嘢，淨係講嘢嘅期間咧，佢就已經消失得無影無蹤。即係我覺得好可惜咯，佢好靚啦，跟住搽出嚟個效果咧又係好 bling bling 咁樣。即係如果佢唔係咁容易消失嘅話咧，我覺得佢係冇缺點。好啦，咁今日要推介嘅嘢咧就全部都講晒啦，全部咧都係我最近嘅心頭好啦，誠心推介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好正嘢都好想同大家分享嘅話咧，就留言同大家講啦。中意嘅話記得訂閱啦，同埋 follow Instagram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